好啦，咁因為啱唔知點解啦，咁我就繼續拍啦。呢個就係塞拉嘅製作人啦，3粒星200分嘅卡嚟噶啦。呢個就係 Magic Toy 3粒星250分，呢個係 Magic Toy 3粒星300分。Now 係好想得嘅。呢個係風澤空嘅 Bohemian Sky 嘅3粒星250分。呢個係Bohemian Sky 嘅3星250分。呢個我唔知個品牌名啦，我就係知3星200分，唔知我個名。第21電視24我講嘅，不過我唔記得咗。啱嗰個條褲啦，3星200分。之後到第3季啦，第3季都有少少嘅幾張。呢個就係邊個？大空明你嗰個最新嗰個 friend，啱啱識嗰個 friend，第一集識嗰個 friend 啦，第一集識嗰個 friend 嚟嘅，一開始有講嘅3粒星嗰件衫啦，嗰個女仔嗰件衫啦，3星200分嘅就係阿冰上董啊，阿冰上董條裙啊，好斯文嘅阿冰上董，3星200分。好啦，就介紹黃卡啦，而家呢張嘅我唔知啊，應該係第3季，不過同小梅嗰張差唔多啊，我諗應該同小梅嗰張一模一樣嘅啦。所以我都唔要呢張啦，唔要。哇，仲要多一張添，幾搞笑！唉，幾搞笑啊！真係好搞笑啊！竟然可以多2張。好，呢個第3季嘢都係蝴蝶結啦，頭飾250分。好，呢個係第2季嘅人物嚟嘅，第2季啊，第1季都有嘅。佢個蝴蝶結啦，250分。重複。呢個係邊個？小葵嗰個同我一齊拍嗰個，之前係長頭髮嘅，之後特登剪短啲頭髮，同小葵一齊拍嗰個咩景啦。好啦，我今集介紹到呢度啦，好啦，咁我就會出啲新片啦，我諗住，好啦，拜拜。